好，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Free Man Show。咁啊，呢個 Free Man Show 係咩嚟嘅咧？即係 one two three， 係啦，三個。咁跟住就即係三個男人，三個男人又想要少少自由嘅放下風嘅。我哋庸庸 show 嗰邊已經係咯，已經做緊噶咯。多個位唔多嘛。佢又交涉嘉賓主持，咁我又有一個台啊。你係拎港台啊嘛？唔係拎我嘅個台。唔係，其實我已經好少喺交涉嗰度拍㗎啦。即係我覺得嗰邊都係嘉賓主持啊。而家中意踩場多啲。你全部都係嘉賓主持。而家踩你個場嘛？Free man 係咪即係自由人啊？自由。佢咪夠即係自由咯。咁啊掂啦！我過嚟放下風。平時都冇乜。咁都介紹下啦，咁我係哈羅啦，香港專業攝影師公會現任會長啦，交涉現場嘅嘉賓主持嘉豪係嘛？係啊，冇錯。跟住 Nikon 台，但係其實佢自己嘅台嘅 Philip。係。咁我哋就三個會喺呢個 channel 度咧，就會同大家吹下水啦，講下啲我哋想講嘅嘢，或者係喺呢個即係呢個 period 入邊會發生嘅一啲唔同嘅花生又好，時事又好，咁我哋都攝影都可能會涉及嘅。即係純吹水啦。吹水啦，有咩就講下咯。但係我見到阿 Philip 咧，即係去到邊個台佢都變咗個 Nikon 台。呢度會唔會一樣好唔持平啊？我哋都好難講㗎呢啲嘢，不過唔係㗎，你咩啊？你用 Sony 㗎嘛？你用 Sony 都未放 Sony 一個啫。咁我都可以用 Sony 嘅。咁你當我用富士咯，Leica 咯，Leica富士咯。係啊。有冇 Canon 啊？其實Nikon 少啲，都有嘅。不過都有嘅，係啦。咁即係 Nikon 會用多少少咯。我都唔介意㗎。係啊。喺度呼籲下。唔係，其實 Canon 我都好多㗎都。係有 Canon P 啦，Canon 7啊。咁睇下多文嚟會唔會喺條片？喂，但係呢個台係咪都係講攝影嘅先？即係我覺得唔一定，唔一定嘅，即係真係吹下水嘅啫。係因為你淨係講攝影，我冇乜興趣嚟啦。其實如果講攝影我都唔講㗎啦，因為都之前講咗好多。反而講啲即係另類少少，咁如果牽涉到攝影嘅，咁咪到時咪牽涉下咯。阿會長而家係 Free Man Show 嘅會長喎，你可以永續㗎喎喺呢度。我可以做一集，跟住之後落台就交俾你做。我哋以後就嗌你會長，咁啊正一路都係會長。大家留言都係會長，會長好。阿會長你有咩想講啊？你開個台咁樣。其實都冇㗎，其實主要都係想睇下會有啲即係放風嘅時候，因為我哋都已經去到一個即係年紀啦，咁都即係要試嘅都試過晒啦。即係人到中年啦，係啊，有啲危機，咁要揾啲老師。咁啊，三人行必有我師，係啦。我見阿會長就好多地方教書嘅，所以嚟學下嘢。我本身教書呢個嗜好咧，都係睇到你先先嘅教界翹楚。唔係，其實我都係見阿 Philip 咧教得好好啊。嚇，又關我事？因為佢喺 YouTube 嗰度咧教識我哋好多嘢，係啊。咁我哋今日都係離不開講翻 Nikon 啊，係嘛？今日講 Nikon 啊，好啊，梗係啦，你開台梗係要話人哋執笠噶嘛？有危就有機。你唔係炒下花生，你邊有人嚟睇咧？咁樣嘅咩？即係我最近睇新聞啦，就話 Nikon 執笠，又啊嘛，又執笠，唔係其實幾年前傳過一鑊嘅，不過嗰次傳完之後咧就起咗新總部，就進步得好快，咁就即係剝晒大家棚牙。但係今次好似堅堅地喎，哇輸成850億喎。相機可唔可以日元咁多？唔係，我想問下850億係咩概念？日元億 yen 係，咁都好多下嘅。係，我哋未介紹阿會長個 background。其實阿會長係喺 JP Morgan 嗰度做 banker，即係你做乜咁睇唔開做攝影啊？攞去就算啦。我喺 JP Morgan 拍開都係呢啲咩老闆走嚟搞攝影就算啦。翻你翻去俾我拍到先。唔係咁，而家問翻你以前嘅專業先，你點睇啊呢單嘢？其實850億 yen 都係多嘅，係咁但係我就會問佢喺邊個位蝕咯，即係你話相機即係唔會做得好好地，突然間會咁噶嘛？即係個銷售量就算唔足以 cover 佢嗰個
個銷售量都唔應該會係咁樣。其實我自己睇到，即係好多人都 share 出嚟，一定拎 con group 啊，即係大家一定 share，其實都幾標題黨啊佢哋，即係你見佢係話相機又有問題啊，跟住光刻機又話冇人買啊，跟住又蝕錢。其實根本如果大家即係有興趣睇翻即係件事發生咩事嘅，其實個財務表其實講晒，即係相機業務所有嘢都賺錢正常嘅。即係當然一定冇以前單反年代大家最盛世嗰啲咁勁啦。咁但係相機業務咁叫做穩定。跟住你光刻機根本就咁多年，你即已經就開始都唔會買 Nikon 機㗎啦，即叫做都唔係發展嗰樣嘢。你見佢人哋Musea擺出嚟嗰部都係古董嚟㗎嘛，係啦。咁佢其實最主要嗰條數就係因為之前買咗間好勁嘅德國嘅 3D 金屬 printer 嘅間公司。金屬 printer。咁其實佢有目的嘅。咁其實喺上年佢都公布咗好多一系列新技術，例如有其中一個最多人睇咧，就係佢要做到一個叫做航空科技、太空科技，即係俾航空業、太空業用，佢就可以減低個空氣嘅阻力。咁啊，油耗減到好似唔知20幾個 percent 啦，會幾個 percent 嘅，佢就令到空氣動力更加好。咁佢就係要有嗰啲金屬 3D print 嘅技術，咁佢先開始發展到啲新嘅，即係呢啲非相機業務嘅嘢。係呢度解釋下咧，我唔知我哋嚟緊啲觀眾係咩年紀層啊？即係 3D printing 就係而家啲人買膠嗰啲膠嘅。咁有金屬咧，就其實睇翻 Terminator 就知啦，係嘛？Terminator 中文係咩啊？阿羅舒華辛力啤嗰度。啲後生我驚佢哋唔識。下面留言，你知唔知佢講乜嘢？留言同埋讚好嘅。終結者啊，大陸叫。係啊，好似係叫終結，唔係魔鬼終結者係嘛？好似係中文咯，香港我哋叫慣聽咩唔記得咗突然間死火啊！未來戰士啊，係未來戰士，你哋班友，即係講電影係嘛？都可以㗎，講電影。好似係咪我哋啲會員都係有關？我哋都有啲會員係即係有 A roll 啊，即係DOP 啊，都唔少㗎。即係呢個台係 HIPP 嘅，咁係3個本身都係。唔係咯，有會長。但係我都係聽會長講嘅。其實會長叫入會咪入咯。我係聽你哋講啊，你話想入會咪入咯。哎呀，唔好講呢個他媽笑聲好奸。唔係講電影，其實最近都真係有啲嘢想即係討論下。夜王啦係嘛？夜王就未睇啦，都勁啦，唔係係好地方好勁咯，即係好勁，即係現象級啦。係啊，但係其實我最想講嘅就唔係夜王啦，係最近嗰套《電競女孩》真係，因為我哋會員都有參與啦，咁其實都賣慘賣得好勁啊，導演，即係其實賣慘都冇用，咁香港港產片真係好大鑊喎！即係你諗下以前金像獎幾廿套戲就得嗰10零個獎，而家係獎仲多過年產量嘅。咪最慘係即係大家都好似冇乜意願話去睇戲係嘛？第一睇都係咪又唔係喎？你夜王啲嘅大家又會就即刻一窩蜂去支持係咪？即係得翻即係要古天樂出嘅戲或者即係黃子華咯，係咯。唔係即係呢啲 icon 其實喺我嘅理解就係一啲舊嘅香港嘅圖騰咯，即係嗰啲係可以 recall 到所有香港人嘅集體回憶嘅一啲角色。尋秦記咁都係大家即係嗰個年紀都係會睇翻，即係不論佢點樣拍點樣，最後出嚟結果大家都會睇。但係你除咗電競女孩，其實呢個檔期仲有再見 UFO， 係啊。咁再見 UFO 其實都係賣緊情懷嘅戲嚟㗎嘛。只不過冇一個足夠叫座力嘅 super icon 喺度嘅，即係佢哋票房都係差，即係而家個市其實啲人話好差，咁但係另一邊廂阿黃子華又可以又繼續破億，係嘛？即係點樣睇呢個現象咧？咁啊係嗰個觀眾嘅，即係佢哋嗰個取態依家係有啲唔同咗啦。佢哋會唔會係真係要夠勁嘅戲先至會肯入嘅戲院？但係你未睇，你都唔知勁唔勁嘅喎。即係其實我到而家我未睇夜王，我都唔知勁唔勁㗎，係咪？只不過大家都話好正，大家都話好睇咁。係咯。
即係都係嘅，即係我自己身邊有班係，喂我真係除非大片，如果唔係我唔會俾錢嘅，我一定係上網睇Netflix 啊，同埋其他平台有我先睇嘅，即係佢哋係咁樣嘅諗法，甚至乎有一班即係再極端啲嘅，我最後我要睇都唔會喺香港睇啊，我翻內地睇啦。唔係，其實你翻內地睇都冇所謂嘅，你都係有票房俾套戲噶嘛，即係個 point 係。直頭唔睇啊嘛！而家 anywhere 都係啊，真係好少嘅，你好少見以前啲即係唔係話冇賣慘咁咩啦，即係會上網講一啲即係佢哋拍攝嘅一啲辛苦啊，講一啲佢哋拍攝嘅遇到問題。相對喺以前當套戲賣緊嘅時候，即係佢唔喺網上面咁樣講，即係可能佢喺分享會啊，可能會講下，但係都比較少係咁樣，即刻喺個網上面話喂，我哋而家即係個票房就係咁樣啦，即係我哋嘅 shot 其實個作品就好認真㗎，好多嘢面對嘅問題㗎咁。其實我覺得幾可悲嘅一個位就係，即係今日都唔討論嗰啲大 topic 咩港產片已死嗰啲啦，即係淨係想講下。早幾年咪有啲大導演就即係批評而家後生啲導演話拍啲戲好獅子山下，即係唔識拍商業片。咁但係你最慘係而家呢兩套出嚟新嗰兩套都係商業片嚟啦，都唔獅子山下啦，都唔鏗鏘集啦。電競得女孩，係女喎，女都唔得，即係電競都夠後生啦。咁啲後生仔去晒邊咧？即係。呢個係我都有啲認真要諗下，即係究竟發生咩事咧？我覺得因為佢可能即係新一代係咪即係因為其實咁睇啦，即係如果我比較片面啲去睇，你講緊黃子華又或者呢個古天樂、陳翔基都係比較個年齡層都係高翻少少嘅，咁你嗰個消費力可能相對地好少少。咁你可能你電競女孩或者像 UFO 可能佢相對地本身個 topic 可能年輕啲，係咪咧？即係電競女孩年輕啲啊，呢個最 UFO 唔算年輕啲啊，但係電競女孩年輕叫做可能想年輕啲、後生啲嘅感覺。咁但係因為可能就嗰班嘅人根本就佢當佢要消費嘅時候，佢就有限制啦，我就會揀嚟睇啦。嗰個話夜王好睇就睇夜王啦，之後就唔揀其他啦咁。但係我又觀察上咧，年青人其實都係接受最黃金時代嗰班演員嘅喎，即係你問翻我哋而家啲學生，好後生嘅啫，真係20歲、18、9歲，其實一樣係睇晒周星馳啲戲嘅喎，都係，即係佢哋都係咁成長。其實大家睇啲嘢唔係爭。可能會有一段時間嘅戲咧，佢哋少睇啲嘅。你譬如阿陳奕迅嗰啲戲咧，佢哋會少睇啲。但係再早期啲，譬如《烈火戰車》啊，阿王家衛嗰堆，其實佢哋睇晒嘅。而家60後、70後嘅明星，依然係掌握住成個市場嘅主導權。呢個會唔會純粹係電影圈啦？定係其實喺任何行業都係一樣咧？佢哋就掌握住啲資源咧，你年青人做啲嘢出嚟，想多啲人睇都難咧。呢個位會唔會關個即係戲飛個價錢問題咧？嗱，我嘅睇法係後生仔你要佢俾錢入場睇戲咧，其實應該係本身已經難。係咯，即係可能佢我唔知，我估嘅啫。我哋都有包，真係完全唔負責任。即係我係諗緊後生仔，即係我留意到一啲 trend 咧係幾特別嘅，就係而家去做歌手咧係簡單過以前好多。係，即係因為甚至有咗名嘅歌手，咁你都唔知係邊個。即係個 point 係以前你要出名咧，你就要靠啲唱片公司去推噶嘛，電台啦，係電台去推噶嘛。但係而家嗰班後生咧，佢係會靠 YouTube 啦，會靠唔同嘅自己賣上 Spotify 啦，而佢唔需要好多人支持佢，佢可能好少人去 support，而嗰班人係重複消費嘅，佢已經係有一定嘅足夠佢生活嘅 income 噶啦。咁但係呢樣嘢係簡單咗啦，但係同樣地，你要好似以前咁 viral 咁紅咧，嗰件事係難好多。咁我覺得呢樣嘢咧，其實 apply 翻喺電影咧，其實都應該係有啲 insight 嘅。即係你諗下，
而家你話拍啲 YouTube，突然間好多人睇，咁好容易就好 viral 嘅。但係你話係咪真係全香港都識呢？可能未必嘅喎。即係起碼我啲同事50零歲，同佢講次佢唔識唔識㗎嘛。所以都係一件事，就係碎片化，睇嗰啲人就中意。咁可能電競女孩開頭嗰陣時，佢咪即係其實佢都爆場嘅喎。咪就嗰一陣人，即係好支持嗰班人，但係你冇得叫佢重複喺戲院消費㗎嘛。一睇一次就係啊，2刷3刷。二刷去到你古山都有嘅，即係 fans 嗰啲都會嘅。即係嗰個電影嘅 format 係咪其實唔係好啱而家新一代？即係你音樂反而就我哋而家串流咧，就容易催生啲新嘅人。但係其實嗰啲新嘅人咧，你問你爸爸媽媽，佢完全唔識啦，唔使講啊。即係你睇叱咤，唔好話我爸爸媽媽啦，我都唔知嗰啲係咩人嚟嘅。咁你又講翻啲嘅，我識 MC 嗰啲咯，咁樣 NFT 嗰啲我識嘅都，呢啲一定要識。啲華卡拿呢啲都識嘅。我呢啲冇可能唔識㗎嘛，陳雷都識嘅。唔係，即係都有個幾特別嘅，你覺得好好嘅一樣嘢就係好一絕人啊！即係譬如講緊，即係譬如我個女啊會睇 Vtuber 嗰啲啦，咁你 Vtuber 本身一個可能根本大家可能根本未聽過乜嘢，即係可能係佢一個真人，然後佢套一個虛擬嘅形象，就擺上 YouTube 啊，擺上啲網上嘅平台。呢啲好興喎，呢啲。你所謂好興嗱，你當係香港出名嘅，你睇佢啲片都係幾百個、幾千個。死啦！我想講龍小菌㗎啦。你知唔知我講邊個啊？死啦！唔係佢係一個真係動畫咁嘅 real time 動畫 tracking 一個人去做一個動畫角色咁嘅嘢。即係初音。你去到世界級嘅，咁其實你對世界級嘅 Vtuber 都好，你喺香港問大多數人嚇咩 Vtuber，即係但係佢又賣啊，譬如賣握手會可能288啊，咩188都照樣有人排隊，有人去。但到好似係咁啦，即係到好似戲院咁，你要買飛入場啦，可能你嗰幾場啊，即係之前就爆，但係之後嗰紮 fans 過咗咁就冇啦，變咗係。所以而家有好多新嘅嘢係超乎咗我哋認知咯，而認知嘅人亦都係好個 loyalty 好強，但係嗰班人唔係話好 viral 咯。即係你話而家呢啲巨星，好似以前香港一啲香港之女啊、香港之子呢啲就越嚟越難有啦。又有香港仲有一個少女咯。咁樣嘅咩？咁我哋個分呢係咪香港仲有一個少女？盡係人事咯。即係講人哋電影嗰啲就冇乜所謂啊。咁但係我哋自己攝影點算咧？其實一樣嘅喎，其實都係遇到同一個難處，我都覺得。因為好似即係唔好賴 AI 先啦。其實即係攝影條路都唔係易行嘅。咁即係都有多方面嘅難處，我哋面對緊咯。都唔係多方面嘅，全方位。我相信每一個香港而家做緊製作崗位嘅，對 AI 都有啲頭痕。唔係有啲頭痕就係話難唔難，話易其實又唔易。係啊，但係大家就覺得撳個掣得，大家覺得易就難啦。係嘛？咁呢啲咁深嘅 topic 幾時講啊？下一次講啦。今日差唔多，就差唔多啦。係啊，咁記得 subscribe、like 同埋 share 俾你嘅朋友啦。即係 CLS。我咁樣嘅。唔係咁係咪你啲會員一定要 share 㗎？都係咪會長出聲一定㗎？有冇實權㗎？你個會？冇。唔好諗咁多啦呢啲。唔緊要啦，下面留言又好，subscribe又好，like又好啦，係咪？多謝大家，下次再見啦，拜拜。